Hello，今日鄧鄧嚟到我哋嘅裕豐美門，咁我而家嘅話咧就係成個小區園林嘅呢個位置，隔籬咧就係我哋嘅露天嘅泳池。呢個樓盤係離珠海最近嘅，2個紅綠燈嘅時間就可以到達我哋嘅華發商都，咁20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達我哋嘅港珠澳人工島。咁而家嘅話咧，園林可以睇到係非常之闊綽嘅，每棟嘅樓間距。咁呢度嘅園林嘅話咧，佢係擁有咗我哋嘅5大主題。咁包括咧，我哋仲有8大球場，有我哋嘅籃球場啦、網球場啦，包括我哋嘅羽毛球場啦等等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去片睇下。成個樓盤一共係分為7期去開發嘅，係屬於我哋60萬平方嘅一個配套成熟大盤。咁目前嘅話呢，1至6期已經係收樓啦，目前賣緊嘅係我哋7期。鄧鄧嚟到我哋26棟，咁呢個係88嘅戶型，咁成個發展商最細售嘅。咁呢度咧，依要係我哋贈送嘅陽台嘅面積啦，望出去可以睇到河景。咁呢個係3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。入門口呢度咧，佢就係屬於我哋一個贈送嘅，包括呢個房間嘅面積都係贈送嘅，所以佢呢度嘅得房率嘅話咧係非常之高嘅。咁呢度咧係我哋嘅客廳、廚房一樣嘅話咧係明廚嚟嘅。咁呢度咧一家3口啊，你買嚟自己住啊，或者嚟出租嘅話，呢啲係非常唔錯。咁呢度咧就係贈送我哋嘅一個露台。咁呢度咧晾下衫嘅位置，洗衣機基本係擺呢度。咁呢度咧係我哋嘅細房。嘅話呢個係一個住人嘅套間。呢個住人套間嘅話呢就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呢個都係裕豐美門嘅最細嘅上車嘅成本。咁我而家又回到我哋嘅售樓部，咁呢度咧就係發展商推出嚟嘅1口價嘅單位，咁係成個小區嚟講係最筍嘅單價同埋最筍嘅一個樓層同埋面積段嘅。咁如果你中意呢度咧，離珠海又近啦，咁佢嘅實用率又高啦，咁佢嘅價錢又抵喎。咁你想了解更多嘅資訊，關注鄧鄧。